個仔由半歲開始即係半歲前我都係飲人奶啦，半歲後咁就開始去食一啲流質嘅即係食物，即係例如糊仔啊，跟住啲南瓜肉咁啊。但係咧去到1歲，即係半歲到1歲期間咧，一路屙屎都係屙爛屎，即係好水、好爛完全唔係固體嘅形狀。咁嗰陣時去睇過醫生，醫生都話我唔知啊，都揾唔到原因。咁啊，等小朋友慢慢大個咗，腸胃發展好啲就會解決㗎啦。咁嗰陣時都不以為然。咁但係照顧起上嚟好麻煩嘅，每一次孭喺身度出街，一聞到臭味咧，基本上係爆片嘅，因為我個仔食好多。都屙好多，咁啊一聞到味即係抱住佢嗰個件衫一定已經污糟咗啦，佢條片一定係包唔住嘅，通常都買大一個 size 咁啊直至有一次就經我細佬介紹一隻法國嘅奶粉，咁啊我就叫做即管去試下啦。一開始因為我原本飲Yuma嘅1號奶粉咁樣，2號奶粉啊，咁樣飲嗰陣時咧，萬寧應該賣緊400幾蚊一罐。咁我細佬就介紹一隻奶粉俾我，就原價就490蚊啦。咁佢俾我嘅時候，我咪計我平啲，因為佢話佢識人攞平啲嘅，咁啊就300零蚊一罐。咁我就即管試下飲啦。咁啊一開始飲咧都老婆唔同意嘅。佢就話我邊度嚟㗎？隻奶粉都喺電視都未見過嘅，唔可以俾個仔飲喎。咁啊，但係我就聽咗好多，即係佢哋呢啲用完奶粉嘅小朋友嘅效果都好，用家感受都好。咁我心諗即管試下啦。咁就有一晚到凌晨，即係夜晚11、2點啦，凌晨3點同埋朝頭早6點嗰轉奶粉都係我沖嘅。咁我就偷偷地將呢3轉嘅奶粉就轉咗去即係新奶粉。咁我個仔一飲咧係完全冇覺得同以往飲嗰隻奶粉有任何即係同任何分別嘅。一轉就轉到啦。咁啊每日3餐，夜晚呢3餐轉咗新嘅奶粉，唔夠1個禮拜。咁啊由以前嘅爛屎變翻做正常固體咁嘅情況。咁啊就我老婆都話點解個小朋友即係阿仔嘅腸胃好咗嘅？咁我就直接將個結果話俾佢聽。咁就因為見到個結果之後咧，由1歲冇耐開始咧，阿仔就轉飲呢一隻法國嘅Mondelez嘅奶粉，去到而家。咁而家去到4歲半咧，每一日都會可能有2至3餐咧，就會飲奶粉，都會飲翻呢隻嘅。咁佢不嬲個生長線都係高過平時即係普遍嘅小朋友。以前飲Yuma嘅時候沖奶好麻煩嘅，半夜起身，因為Yuma咧你要滾水淥落去先至會溶晒嘅。咁要煲滾啲水啦，去沖啦。咁啊沖完之後咧，又要喺啲水度攤凍佢。有陣時攤攤我瞓着咗，啲奶又太凍，跟住又要再用啲熱水再翻暖佢，好嘥時間。沖一轉奶可能要搞3-4個字，咁個人就好難瞓翻。咁啊轉咗新奶粉之後好好嘅，佢樽上面寫住即係40度左右嘅叫做熱水就可以沖溶晒奶粉啊！咁我試完就即刻真係一沖就溶晒。咁我後尾就轉咗保溫壺啦，長期嘅保溫壺係 keep 住40度嘅。咁起身落奶粉，倒水落去一沖就溶。呢個成個操作唔使5分鐘就搞掂晒。咁俾小朋友飲完之後佢自己又會繼續瞓翻。咁所以照顧上面都好好，同埋我見到個奶粉嘅水溶性係好高嘅。以前Yuma嘅時候咧會塞奶嘴嘅，因為啲水如果唔夠溶或者熬得唔夠勻咧，啲奶粉溶唔到咧就會塞住個奶嘴，小朋友飲唔到就會喊。咁轉咗新奶粉Mondelez呢隻奶粉就完全冇呢個問題。